大家恭喜發財啊！年初12嘅時候，大家又去咗邊度聊呢？而我就梗係嚟咗檳城啦。嚟到嘅時候就係咁樣食，係咁樣食，係咁樣食。之後我就嚟到呢個觀音亭啦。根據嘅資料，呢個觀音亭係1800年建立嘅，已經有225年嘅歷史噶啦。我嚟到觀音廟嘅時候，我睇到好多人。之後我自己都順手拜一拜神咁嘅樣，亦都睇到有好多神像，亦都有人求簽。聽聞求簽好靚噶，大家可以嚟試下嘅。而家我向呢個 Armenian Street 行緊，睇有啲乜嘢嘢睇咁嘅樣。其實坦白講，我自己都唔識行嘅，咁啱有一個旅行團就跟住佢行。行下行下嘅時候，就有見到廟啦，有見到壁畫啦，有見到雀仔啦，等等等等。之後我再行前嘅時候，我聽到一啲音樂，我就情不自禁咁嘅樣行埋去。再繼續行落去嘅時候，天時實在太熱啦，我頂唔順就飲一杯水，順便周圍望下咁嘅樣。我就嚟到呢個星洲橋，順便入嚟睇一睇有啲咩特別。星洲橋就好似吉膽島，入邊有埋好多好的色嘅嘢，好吸引我。當我再行前嘅時候，我見到有一個人不斷咁望住我鏡頭唱歌。嗰個星洲橋行到入邊呢度就係叫做喺一個好大好大嘅海啦，呢度。不過而家好飄晒，頂唔順。好啦，我要去另外一個地方啦。去旅行記得冇等到晏晝先去，如果唔係你會好後悔。喺我哋路途中翻去嘅時候，我都睇到好多好得意嘅景色，順便去食翻個午餐。食唔飽嘅時候，再加個薄餅。到咗傍晚夜嘅時候，我哋又繼續食呢個咖喱麵、雲吞麵、燒魚。你睇我妹食得幾開心，而我其實係好滿意嘅。頭先翻到酒店嘅時候就好眼瞓，就瞓着咗啦。之後本來咧就去呢個極樂寺，點知太塞車咗，所以冇去到。而家就嚟咗呢個叫做 Street Tea 嘅地方。呢度夜晚好靚，有歌聽，啲海又黑蒙蒙啊，睇唔到啦而家。不過可以行下呢度都幾抒情下嘅感覺嘅而家。所以而家我哋去片睇一睇先啊。呢個地方俾我感覺非常之抒情。回顧翻今日成日嘅旅程，都多姿多彩。當然過年就係同你屋企人喺埋一齊行下睇下食下，至緊要就係平平安安、開開心心、恭喜發財。